上次我嚟呢度整醒咗佢哋飛晒埋嚟我個頭度啊！多謝你幫我攞住個籃啊，瑞龍。攞住個籃？乜我唔係你個保鏢咩？咩話？冇錯啊，當然係保鏢啦。如果我啲獨角獸魔法唔係咁殘眼就好啦。瑞龍就整醒啲蝙蝠啦，食咗佢啦。食唔到啊！My little pony, my little pony. My little pony. I used to wonder what friendship could be. Until you all shared its magic with me. Big adventure, tons of fun. A beautiful heart, faithful and strong. Sharing kindness, it's an easy feat. And magic makes it all complete. You have mine. Didn't know you are my very best friends. 見到你哋兩個，我好開心啊！我都係，我哋冇乜機會放鬆過嚟探你㗎。永遠都有啲危機要我哋解決㗎，成日都有小馬需要我哋幫嘅。但係今日大件事啦！至於瑞龍有啲唔妥啊！咩事啊？我都唔知啊！我啲鱗片突然間發光，跟住仲好痕啊！我雖然唔係好了解龍嘅文化，但係呢個情況我哋之前有見過，係叫做龍王嘅召喚。當龍王要召見龍去龍之域嘅時候，龍就會發光㗎啦。係啊，要點做先會停啊？結束召喚嘅唯一方法就係要回應，你要去龍之域睇下佢召喚你係為咗乜嘢。但係龍之域有好多龍㗎，仲有可怕嘅生物。我梗係唔係話你啦，瑞龍，記唔記得嗰隻好衰嘅家霸？我點會唔記得啊？當時冇你喺度，我哋一早出事啊！如果我要去龍之域，你哋可唔可以陪我啊？梗係可以啦，不知幾想去啊！我哋小馬國唔係好了解龍嘅文化同習俗噶，我可以做研究，甚至寫篇論文。呢次會係俾我為小馬國知識貢獻嘅好機會啊！同埋陪住瑞龍，梗係啦。你哋一定要好小心，龍之域對小馬嚟講係好危險㗎，要萬事小心先至得啊！我哋上次潛入龍之域着嗰套偽裝，我到而家都仲未抌嘅。不過我諗我哋今次要着一套實用啲嘅偽裝。冇錯，係實用啲嘅，但係呢套偽裝一啲都唔好睇咯。套偽裝嘅重點唔係要好睇啊，係要融入環境啊。嘿，睇下，係我哋位好耐冇見嘅朋友瑞龍啊！係瑞龍，乜你嗰班小馬朋友冇幫你改個小馬名咩？我都好開心見到你啊，家爸。我都冇話見到你好開心，唔係咯，我根本唔中意你，係咪講得唔夠清楚啊？喂，到時係我嘅。哦，係咩？咁你點解唔坐翻喺上面呢？各位嚟自小馬國嘅龍，我聽住，我做龍王嘅時間做得比你哋所記得嘅更加耐，但係我嘅統治到而家仍然都好英明，快啲認同我！係啊係啊係啊！火炬火炬火炬！嗰個係邊個啊？咪係龍王火炬咯，傻瓜！唔係啊，佢隔籬嗰個啊。係佢個女火苗公主，我係你就唔會直接望佢啦，除非你想得罪火炬啦。真係好有趣啊！龍係出晒名，我行我素，佢哋竟然會聽晒龍王嘅說話喎。不過好遺憾，根據龍嘅法律，我係時候要讓個位出嚟。傷心，我知啊，傷心啲。所以我就召喚咗你哋，透過烈焰試煉揀皇位繼承者。好嘢啊！邊個有足夠嘅毅力同力量，走入火焰山島嘅核心位置，攞翻呢一支血石之杖，就會成為下一任嘅龍王。
哋學到好多嘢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你連打乞嗤都同小馬一樣嘅。呢個烈焰試煉好危險，係由我親自設計嘅。喺你哋當中，只有好似我咁兇猛、咁強、意志咁堅定嘅龍，先可以完成到太陽升到最高點，所有龍就喺懸崖邊集合啦。我唔想做龍王或者出事啊，已經冇發光啦，快啲靜靜地走咧。嗰邊嗰條龍仔，你諗住去邊度啊？好嘛，龍王，我諗住翻屋企啫嘛。我未話俾你翻去，你唔可以離開。爸爸，睇下佢咁細粒，而且佢都唔想參加，俾佢走啦。佢又真係幾細粒嘅，我用手指尾都可以壓扁佢啊！嗰個唔係笑話，係事實。我想你哋笑嗰陣，我就會講，一齊笑。我梗係明啦，龍王。睇嚟我唔係好了解龍嘅習俗啊，所以我都係唔好參加好啲啊。哼，係咁好啦，龍仔，我放你走啦。多謝，仲係多謝你。你諗住去邊度啊？準備烈焰試煉咯。唔得，你唔可以，你都唔係大過我放走嗰條龍仔幾多啫。但係我聰明過呢班大隻佬好多，你知道㗎。聰明係唔可以幫你贏到個試煉，個試煉係設計嚟揀出又強又大隻嘅龍，因為要帶領所有龍就要夠強啊！仲有，我話唔准去。我最憎佢咁樣㗎啦。等我做咗龍王，我會將氣變成打招呼方式嘅。你咪玩啊！等我贏咗，我會攞走晒小馬國小馬所有嘅枕頭。點解我哋要瞓石頭，大班小馬就瞓得咁舒服啊？呢啲算咩啊？俾我話事，我第一件事就係要向嗰班冇用嘅小馬報復，要令佢哋後悔激嬲加霸，去小馬國攞走我哋需要嘅嘢，然後消滅其他嘢。今次弊啦，真係唔敢相信我竟然咁講。但係嗰條氣龍贏就好啦，個個都唔贏得，佢哋任何一個話事，小馬國都會有麻煩。咁可以點做啊？得一件事可以做到，而且得我做到，我要喺烈焰試煉勝出嘅。你話你要勝出係乜嘢意思啊？只有咁做先可以喺龍手上保護小馬國。你哋聽到㗎？佢哋贏咗諗住對小馬國做壞事，冇辦法啦，我要出手啊！一定有其他辦法㗎，個試煉太危險啦！而且如果你贏咗，你就要留喺呢度㗎啦。我知道，但係想保護我啲朋友就要咁做。既然你要參加試煉，咁我哋就為你打氣啦！我唔係放咗你走嘅，你咩細細粒？我都係決定參加，話晒我係龍啊嘛！你真係參加，你連飛都唔識喎！所有龍都可以參加試煉，但係風險要由自己承擔。飛入火焰山島係你哋揾血石之象嘅旅途入面，咁多個試煉當中，第一個面對嘅試煉。祝你好運，講笑啫，希望你輸啦！唔該晒喎，加霸，我本身就係諗住游水過去嘅咧。你做到啊，細龍！佢會浸親嘅，水龍！喂，你冇事啊嘛？係火苗公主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佢係想救你啊！你咁冇禮貌。嗰啲海藻頭先講嘢啊！小馬，佢哋點解會喺度㗎？佢哋係我朋友。朋友？
龍係唔會識朋友噶。但係我會識朋友喎。是但啦，總之你哋唔好阻住我，我懶得管你，我仲要贏你驗試練。你爸爸唔係話過？我唔會理我爸爸講咩，我要向佢同所有覺得我只係個公主嘅龍證明，有嘢係比大隻同強更好嘅。幫下我啦，瑞龍！哈哈，我都唔知你會，你班小馬朋友搞到你好軟弱啊！唔使客氣。做咩啊？我都冇講唔該。哇！你連陣味都似足小馬，定係陣味喺嗰邊傳過嚟嘅咧？哦，係我啫，我過嚟嗰陣教訓過班小馬。哼，我中意你嘅風格，我哋有冇見過㗎？你望落好似我以前嘅鄰居沙地石灘啊。嗰隻頭石怪掟咗我落嚟啊！不過我已經冇時間同你哋傾無聊嘢啦，明未啊？因為你太細粒，冇可能贏，我真係搞笑。你點解要幫我隱瞞啊？少一個對手仲好啦。我夠想問翻你一樣嘅嘢啦，你本身可以同佢講我嘅朋友喺度㗎。慘啦，好難咁啊！但係咁先係挑戰噶嘛。你講笑咋嘛？嗰啲石頭咁大嚿。嘿，不如我哋合作啦！你帶我飛上去，我幫你留意有冇石頭，好似多對眼咁。瑞龍，你同火苗公主合作真係好咩？你唔係好了解佢啫喎。佢本身可以同家霸講你哋喺度，但係佢冇，我覺得佢信得過喎。佢嘅舉動同我目前為止研究過嘅龍好唔同啊！喂，你啊，細細啦，我考慮過啦，你個計劃都行得通，我哋合作啦。真係嘅，好嘢，一言為定。講明先啊，唔代表我哋會去摘花、交換頸鏈或者做你班小馬朋友做嘅嘢。加油啊！我哋喺最頂等你。星公喺你後面嚟緊啊！哇！左邊。而家應該點做啊？應該要穿過呢度啊！好恐怖咁啊！我係想講，你哋做到嘅。聽住啊，瑞龍，冇理我根本嚟唔到呢度，所以如果你想嘅話，我哋可以繼續合作噶。我係話至少都穿過埋條隧道啊！好啊！我哋會支持你哋噶。你哋成功啦！我哋好擔心啊！擔心我哋？嘿，好容易啫咩？咪住，你哋係點過嚟噶？張琪，唔該你啊，瑞龍。好小事啫嘛。小事？你明知有危險都去救佢喎，佢哋仲要冒住咁大風險去支持你。朋友就係咁㗎啦，你冇朋友關心你㗎咩？我冇啊，除非計埋你咯。不過我唔會，因為我哋只係互相合作過隧道，既然已經過咗，所以到呢度咯。咪住，咩意思啊？因為只會有一個贏家、一支杖同埋一個龍王，所以每條龍都係為自己而戰。哦，
只係我哋唔算係朋友。對小馬嚟講可能係嘅，但係我講過啦，龍係唔會識朋友噶。火苗公主竟然抌低我，咁樣咪仲好？佢只係諗住佢自己，同其他龍根本就冇分別嘅。我知道佢唔係咁嘅，佢救過我，但係冇義務咁做，理得佢點樣講啊？總之我哋係朋友喂。係我錯覺，定係我哋已經經過呢度3次啦？呢層好難講喎，周圍都係一樣，除咗呢度之外，睇下，搵到啦！我竟然係唯一一條嚟到嘅龍啊！唔係啦，我係唔會輸俾好似你呢種中意小馬又軟弱嘅龍嘅。我哋要幫瑞龍啊！睇下，火苗，仲以為條龍都係為自己添，點解你要救我啊？朋友就係咁噶嘛。仲有，我係話我哋係，我頭先唔應該抌低你噶。唔好俾我講內心感受啦。可惡啊！瑞龍，去攞血石遮障。我已經受夠見到你哋兩個互相幫助啦，龍係唔會幫手嘅。我哋兩個會喎。哇！唔好點火苗！咩話？你攞到血石之掌，咁咪即係話你係？佢就係龍王，龍王瑞龍。龍王瑞龍，好啦。冇錯啊！而家快啲出發返屋企，攬下路上見到嘅每一條龍，唔好講點解啊！嚇！但係咁做好尷尬喎。呢個係我嘅命令。真係難以置信啊！龍王瑞龍，哼，呢個名幾好聽啊！我就話龍王火苗好聽好多咧。咩話？唔得，你而家係龍王嚟噶啦！將支杖帶翻去俾你爸爸嘅先係龍王啊！而且你會係個好領袖，我咁做都係為咗保護小馬啫。但係我知道你會好似我咁保護佢哋。你真係要咁做？梗係啦！我嘅屋企同朋友喺小馬國。不過你喺度都至少有一個朋友。你做乜嘢啊？呢種行為叫做擁抱嘅。哦，我唔知自己中唔中意，不過好啦。火苗，係你？我知道你覺得我會贏唔到，但係我贏咗。我講得好清楚，唔俾你參加噶啦，因為你唔我係。係唔大隻唔強，我知道。但係你知嘛？我最後都贏咗，所以淨係靠大隻同強，未必成為到一個好嘅龍王噶。我錯咗啦，火苗，你一啲都唔大隻，但係你好強，好聰明。睇嚟聰明比我想象中更加重要。你將會係個好出色嘅領袖。多謝爸爸，認同佢啦。我講下笑咋，咁做唔係我嘅風格。咁多位，聽住，我同大家介紹我哋新一任嘅龍王火苗。你咁做想點啊？我唔講得㗎。
做得好啊，瑞龍！火苗做咗龍王，所有小馬都會安全。我哋有個強大嘅盟友啦。同新朋友，而且火苗話，如果我想問龍嘅文化，隨時都可以寫信俾佢。有咁多資料，簡直可以寫一本關於龍嘅書啊！唔止啊，我仲諗到好多主意整偽裝服，多到可以出一個系列啊！一於就叫做偽裝衫啦。